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阿 Will，今日係我哋喺東京嘅第7日。呢個就係 Eon 買嘅士多啤梨，頭先試咗一粒已經唔係好甜，亦都唔係好重士多啤梨味。今日第一個行程就係去銀座食午餐。好，第一站嚟 A23食個午餐，直去到下個路口左轉，應該係咖啡色個 building 啊。如果樓上有小費嘅，但係見唔到我哋食嗰間嘢，可能隔離一棟可以黐住㗎。見到啦，嗰間乜嘢 house？ 我哋等過馬路呢度，佢叫 Okura House， 12樓啊。當升降機門打開，我仲以為要等位，但原來揀坐吧台嘅話係可以即刻入座。先影下佢哋嘅 menu 俾大家睇。店內嘅環境咧非常之闊落。我哋點嘅2份 pancake 到咗啦。寶糖漿士蝦嚟啊！有啲蛋香味，有啲烘味，濃過上次福講嗰間應該。個 pancake 質地咧，面頭咧都係有啲叫烘或者實在嘅感覺啦。入邊咧個心咧，就你用個脷頂一頂佢都可以化開嘅，咁所以裏邊係好軟熟。咁以我哋咁多次食咧，當然佢冇咗嗰個驚喜感。咁但係咧，我覺得以我自己啊，呢個 pancake 到而家呢刻，我都覺得係唔錯嘅話咧，咁可能本身你第一次食嘅話，會更加覺得好驚喜啦。因為好多鋪頭你去食第3、第4次嚟，好似我哋上次食兼款，阿 Will 嫂都覺得已經係冇當初嗰種感覺啦。咁 pancake 我諗呢間都食咗4次以上，都仲係幾 OK 㗎。咁呢個 pancake 咧就好實在啊個口感。咁咧如果你一個人嚟食嘅話咧，其實都幾飽肚啊。建議大家咧就空肚嚟食，咁食完都飽晒㗎。咁啊同埋喺日本嚟講咧，基本上一人要點一份餐點啦，呢個基本嘅禮儀嚟。但可能我哋咧已經食過咁多次下，我想發掘啲新嘅味道啦。我哋會想試下啲新嘅pancake 或者新嘅其他嘅鋪頭。咁可能短期內都唔會再翻食啦呢間啊。好，食完 pancake 啦，向前行，我哋去另一個地點啊！我哋想去呢個3月百貨，喺前面左手邊好快到㗎啦，就喺個扶手電梯落嚟嘅後面，係正後邊最後嘅位置，隊尾。呢度最後尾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其實都唔係多人排，係耐嘅。一個人要揀幾耐，因為3個職員係幫你去包啊各樣嘅嘢，咁但係都係咧都幾耐下。可能咁啱前面啲人咧買得少咧，咁你就可以快啲。好，總共係4752 yen 嘅。哇！呢條街都好多人排隊啊！無論咖啡豆啦，無論係天婦羅啦，或者係嗰啲草莓大福啊，啲果子店啊，度度都係排隊嘅。好 ，Uniqlo Flagship， 這是旗艦店。3 hours later， 行咗一陣街，係時候要食晚餐啦。呢晚我哋訂咗一間有吞拿魚放題嘅餐廳。要去嗰間食肆就係呢條街直去就係㗎啦。咁有隻喵喵嗰個位。餐廳嘅位置就喺哥斯拉酒店嘅斜對面，呢棟 Okura 嘅樓上。餐廳係位於大廈嘅6樓。一嚟咧就嚟咗個前菜先啊！咁咧最開心係咩啊？最開心係見到有海膽啊！真係哇，滿滿嘅海膽啊！見唔見到啊？海膽同三文治，哇！希望佢鮮甜啦。前菜應該係山藥之類嘅嘢嚟嘅，同菠菜啊，同埋有個應該係咪豆腐？等間試試。即係你話係咪好鮮甜？佢又未必係，但係我又覺得佢又 OK 嘅，即係佢又冇嗰種唔好嘅味咯。好靚呢個，最右邊呢個咧就醃咗嘅，呢個係有調味嘅飯。呢個大拖，大拖唔錯，大拖都係近乎入口即溶。
有少少好似筋咁，但係筋係唔使咬都化得開嘅。中湯都唔錯，吞拿魚赤身都食得出好新鮮，有啲柚子鹽係喺上面嘅，積咗嘅吞拿魚，試下先。呢個裏邊咧都 OK，吞拿魚蓉都幾新鮮。試個肉子，頭先個蛋甜甜地，冇乜特別。呢個係咪蟹肉嚟咧？係咪蟹肉嚟？好多飯啊！一開頭啲嗰啲好似係蒸嘅蟹肉咁啊，唔錯嘅都 OK 喎呢個，少啲蟹嘅香味咯。OK 呢個，入邊有啲蟹子脆卜卜啦，有啲蛋絲咁啦，咁增加口感。有啲魚肉喺裏邊，係海鮮嘅麵豉湯。飲到呢個麵豉湯入邊有啲柚子皮啦，有魚肉啦，有海鮮味係咪好濃咧？唔係話非常之濃。麵豉湯亦都唔會好鹹，好適中。普通嘅壽司4件，魷魚、熟蝦、油甘魚，右邊嗰隻唔知咩白身魚嚟嘅。講下呢個任食嘅規則先，就係咧我哋先食咗師傅俾我哋嗰盤嘅 omakase，咁然後咧就進入呢個任食時段，就任食吞拿魚，就有3種嘅款式可以揀，刺身或者係嗰啲卷紋。咁然後咧冇得揀吞拿魚嘅部位，係由廚師咧隨機俾我哋。咁而家咧我哋可能就主打先試咗刺身同埋個卷先。頭先都有好多個係飯，蟹嗰又係飯啦。頭先嗰4個都係飯啦，壽司個飯而且都唔細喎。你話飯嘅質素係咪好好咧？中規中矩啦，我覺得好似好普通好實。咁我見到呢度好多都係好似唔係外國人，都有啲日本人嘅，但係外國人可能會比較佔多數啲，係啦。餐廳裏邊咧就諗都9成幾 full 啦，我估呢度起碼有40-50個位啦，咁可能得3個位係暫時冇人坐啊，咁唔知有冇人 book 嘅。經過上次嘅經驗咧，一個 roll 同一個 slice 一個 piece 咧，即係呢樣嘢有個教訓咧，我哋都唔敢嗌太多，即係以後咧都係一先嗌。如果係咧，即係萬一佢俾一大盤我哋咧，咁就大件事啦，因為都好多飯嘅嘛裏邊，可能俾6片咧，我覺得佢會均勻地俾你嘅，中拖、大拖同埋赤身各2，咁我覺得係正常嘅做法，應該係咁。咁卷物咧就係手卷嚟嘅，吞拿魚用手卷，除非覺得自己澱粉質唔夠啊，否則我都應該全部實施味。咁應該係中拖同埋係赤身，係啊，呢個係嚟咗6片，好第一 round 啊。咁我哋而家幾點嚟㗎？呢個 sashimi 8點14。咁頭先就08未 order 嘅，08係未叫到人嘅，因為人都唔得閒理我哋㗎。8點21分嚟第2輪啦，都係好似中，我覺得似大拖喎，咁粉紅。呢個唔似中拖喎，應該係大拖加赤身睇個樣。唔好理佢咩拖啦，總之就開拖啦，食嘢先。冇1個鐘啦，得翻40分鐘 last order。都係嚟咗8件，我哋係10件嘅。頭先就8點9就 last order，咁我哋覺得係太早啦。咁比起我哋琴日食嗰個咧，即係60分鐘放題先食咗頭盤 ，total 90分鐘嗰個咧，嗰個係提早30分鐘好合理啊，因為佢有個爐要煮熟噶嘛。咁但係呢個咧就唔使煮熟噶嘛。咁係咪真係需要45分鐘前就 last order 咧？又未去閂門喎，其實咁所以早咗啲咯，我覺得就係啊。有冇見到日本師傅啲刀工係咁？係咪啊？學徒啊，香港元氣都未必會咁啊，係咪啊？最後2個人埋單嘅價錢係21,326 yen。我哋覺得呢間餐廳嘅吞拿魚質素唔錯，一開頭上嘅海膽同埋三文魚子都叫做 OK， 但最後放題之前嘅幾件壽司個飯量都唔少，而我哋覺得嗰幾件壽司嘅質素只係達到超市嘅水準，同埋最後嗰幾件嘅吞拿魚切身真係切得有啲馬虎。嗱，呢個呢就勁多人排隊嘅費南雪啊，睇下係咪真係咁好食啊！呢個係網上好多人嘅推介，呢個呢真係幾好食啊！佢嗰個邊呢係脆脆地啦，咁入邊呢係濕潤啦，我仲食到好似有啲 nuts，咁係煙韌濕潤咁樣，咁啊真係幾好食喎！呢個又唔錯啊，真係可以建議大家，即係都唔係排好耐隊咋。雖然佢分開咗2條隊前後，但係其實我諗都係排咗10零分鐘、20分鐘到都應該排得到啦。咁加上可能咁啱係撞正日本新年啦，咁多啲人排可能唔出奇。以今日咁嘅時間，你俾我去排我都會排嘅，我覺得呢個都幾好食嘅。難得買到最後一個嘅檸檬撻定檸檬蛋糕，最後一個啊，好罕有啊，個樣好得意啊，有個檸檬咁嘅造型咯，試下先。嗱，呢個咧就我自己個人啦嘅諗法啦，呢個咧就唔係我中意嗰類啦，因為個口感我唔知點解我形容啊就好似食緊白糖糕，雖然佢咧係有嗰個檸檬味，唔酸嘅，同埋有啲少少偏甜，Will 數再試真啲嘅。
檸檬蛋糕個口感呢，咬落去呢係面頭嗰陣糖漿係脆嘅，不過咬到中間呢就係個口感呢就好黏嘅，張住晒個嘴。我覺得佢又偏甜啦，咁檸檬味又唔係好多啦，少咗少少，唔夠清新啦。Tomorrow. 咁啊，呢個酒店都係好方便，即係呢個天橋咧，真係四通八達。誒，唔係冇開嘛？未夠鐘嘅話，又話11點嘅，11點12分咯喎，係咪今日係唔開㗎？但係佢寫啲營業中喎，開始驚啊！最後一日原來冇開咧，到全線都唔開門，休息日啊，真係寫住年尾休息日啊，成棟都打上去全部唔使開。好，冇開啊！我要改變策略啊！而家隔離棟開唔開啊？隔離棟玩具嘢有開，隔離 Uniqlo 一間喺橋底嘅 Uniqlo，Pattaya 嗰度附近有一間大間好多嘅。呢度都好多扭蛋機，頭文字有冇興趣？好多部頭文字。前面嗰啲有 G 卡啊，自動販賣機啊，佢 OK 喎，有冇400幾蚊樓啊？嗱，好多粒喺入邊。佢有解釋，係睇個解釋先，佢有掣嘅喎。位置嚟。哇，好得意啊呢個！扭飲品㗎，好得意啊呢個，係啊呢個 Anna Sui 啊，睇下抽唔抽到啲咩東西。琴日喺扭蛋鋪都冇扭到。嗱，我估咧喺呢條帶啦。哇，原來係咁樣㗎喎，即係戒指係打得開㗎。我真係唔識呢啲啊，男人真係唔識呢啲啊。你有冇女士知道啊？我想講 Will 嫂係女士夢寐以求啊，後生嘅時候I mean，多謝 Will 嫂。再抽多個，再接再厲，就覺得好開心啊！好興奮，我想要呢啲啊！出嚟啊！冇一樣就真係一樣即刻送俾人。真係出到呢隻喎，指甲油幾好喎，出指甲油。第3次，希望唔好重複啦。3次都唔重複真係好難嘅。其實冇嘢嘅，一個人有10隻手指嘅，其實10隻手指有10隻戒指係 OK 嘅嘛，係嘛？沉迷賭博又要賭錢落海，咪真係冇用嗰啲咧，我唔係好建議大家扭嘅。其實我覺得呢啲有用咧，都有啲作用嘅，啲 OK 嘅。係啊！我第一個好似係綠色嘅。最後抽到呢隻，唔知乜嘢 Angel 啊！我唔識呢啲 Angel 嘅，唔要插筒仔啊！我好多插筒仔啊，就喺度。咩色都冇所謂啊，總之係袋就得㗎啦，其實唔好抽咗其他嘢出嚟。我覺得白色最好咯。咁肯定係嗰個。呢兩個都唔係太中意，呢3隻。上面仲有一隻㗎原來。咁肯定係橙色。藍色。OK 啦，藍色唔錯唔錯。扭出嚟巢掹掹嘅袋仔，硬塞落嗰個根本唔啱 size 嘅扭蛋度。原本 Will 嫂仲計劃嚟食呢間嘅水果千層蛋糕，但我哋嚟到嘅時候見到嘅係呢個畫面。上嚟食呢間金澤壽司，排成50組，我諗都要等2個幾3個鐘先有得去食。咁嗰個機器嗰度咧，個攞飛嗰個已經暫停咗再攞飛啦。咁真係好多人食呢間啊！睇下佢嘅質素係咪真係對得住佢條龍先，定係只係因為假日或者遊客區而所以咁多人？但眼見咧入去嘅大部分都係本地人嚟嘅。2 hours later. 由於等壽司等得太耐嘅關係，我哋就喺 Pattaya 嘅下邊揾咗一間 cafe 食少少嘢。呢間 cafe 嘅菠菜批都唔錯。如果大家行過附近覺得有少少餓，都可以嚟呢間度試下。2杯飲品加個 cake 咧嘅價錢係2420 yen。1 hour later. 等咗將近3個鐘，終於都入咗嚟啦。我哋覺得呢間壽司嘅質素係對唔住條人龍，所以喺呢度就唔多作評論。但係我哋都影咗啲食物嘅畫面俾大家作一個參考。3 hours later. 食咗少少壽司，再行咗一陣街，又到晚餐嘅時間啦。上野站隔嘅六利社，食佢嗰個尖麵。好粗身嘅麵條，有個肉絲，同埋有啲醬。佢話我哋可以撈埋食，仲有個紫蘇鹽。呢個湯睇落都好濃，但係感覺上咧堅苦嗰個應該濃啲。啱好食啊！呢個座位方面都比較逼。哇！我今日嗌咗一個大盛，會太多咧。我試下啲麵條先啊，好粗身，同堅苦都好似。咁
感覺上啲尖針佢冇咁濃烈。咁裏面睇下咩料先啊？呢度有豬叉燒啦、名門啦，筍唔係好粗，薄切嘅。試下啲筍先啦，都好香筍味。試下呢啲佢話嗰啲醬係咩嚟嘅？呢個就柚子，但係睇個樣係完全唔似柚子喎。佢係唔同嘅，係啊，佢除咗柚子之外，又有少少芝麻嘅香味嘅。佢個醬都幾好啊！如果鹽唔夠濃咧，我仲可以自己加呢啲嘅魚介粉，加咗佢呢啲柚子嘅啲粒粒之後咧，再沾啲醬，再試下啲味有乜咩化學反應。如果攪勻晒食唔到柚子味，要咁樣沾住一篤喺上面咧，咁樣食咧就幾好食。成嚿叉燒先，雖然睇落去好似冇燒過咁，但係其實好香豬肉嘅味嘅。呢個都唔錯，呢個叉燒都幾好，同埋好容易咬開啦，好鬆軟，好軟腍啦，即係佢又唔柴嗰啲嚟。試埋隻蛋，表面睇都幾光滑啊，都幾好呢個蛋啦，唔算過熟，爭啲嘅過熟啊，呢度已經少熟，仲 keep 到 OK 啊，再煮多少少咧就應該唔得啦呢個。佢成碗汁變咗柚子汁咯，原本佢唔係好濃味嘅，如果你想食濃味啲，你可以加柚子啊或者加魚介粉。覺得佢個碗湯唔夠熱嘅，因為啲麵係凍咧，一浸落去咧上嚟咧就變咗唔夠熱，應該要再熱啲。佢都有柚子粉可以加落去，咁唔知咩感覺啊？呢個先加落去就，哇！一加落去就聞到啲柚子香。咁佢一隻咧特選培煎七味黑嘅調味粉，咁我試啦，就係咁嘅樣嘅。咁啊睇下個湯汁會有咩變化。可能個麵汁都比較濃郁，所以加落去咧，感覺唔到同其他七味粉有咩特別嘅分別，有啲分別嘅，好似香啲，但係唔係話分別度好大啦。OK， 佢好多配料去加，我加咗個魚介，即刻魚介味重咗，就可能加2包都夠。咁台面咧，其實仲有辣椒醬啦，同埋有醋嘅。佢呢隻咧就唔好似堅虎係魚乾仔嘅醋啦，佢係金骨醋嚟，我又試下先。重點放喺個位。多陣果酸嘅味道啊 ，OK 嘅，會清新少少。好，食完六厘舍啦，咁覺得呢間嘅味咧同堅虎就好似，我覺得堅虎係再濃味啲嘅，所以如果你唔食得咁濃味嘅話咧，呢間可能會好啲，但係咧我標數都係咧覺得搞唔掂啊。咁喺六厘舍同一蘭中間就係一間雕然燈花，咁係2019年本店係百名店嚟嘅，因為睇佢嗰啲相咧都好似幾靚嘅。未試過呢間啊，有冇觀眾食過啊？鯛魚鹽湯麵喎，呢個可能啱標數食多啲啊，有個機會咧嚟試下呢一間。食完晚餐都係時候要出發去機場啦。今次我哋所乘搭嘅航班用嘅機場就係羽田機場。交通方面，由上野去到羽田機場，可以喺上野站搭 JR 到濱松町，再轉單軌鐵路到羽田機場。哇！羽田機場，我第一次用呢個機場。之前嘅話咧就冇乜嘢喎呢度，但係上面咧都幾多食肆喎，望到。不過可能我哋今日已經係9點幾嘅時間啦，所以就可能好多食肆都已經關門啦。哇！但係其實個建築都幾靚喎，上面個橋好似木橋咁樣嘅建築，真係次次都係去成田咧，好似第一次去羽田。而家10點07分都未關門喎，Duty Free Shop 右手邊仲有另一間嘅 Duty Free Shop， 入面都仲有好多嘢買，仲人頭湧湧喎。10點幾都未收喎呢度。哇 ！shake 一 shake 有個透明就變成紅茶，好得意。哦，佢出邊有乜嘢咧？呢間便利店都有嘅喎，其實都幾齊，不過就掃晒啦啲。即係原來羽田都幾多嘢買。哇！呢度都有呢隻杯麵啊，咁掂啊今次。仲有找換店，再前面有另一間 Duty Free Shop， 都係啲化妝品嚟。大嗰間手信店喺呢度喎，喺左手邊啊各位。哇！好多手信啊 ，Royce 朱古力就一定係少得噶啦。京東抹茶，10點45分喎，個 food court 仲係人頭湧湧喎，哇！即係羽田都 OK 嘅。當初係勁驚，唔知點解睇啲上網啲資料咧，哇！好擔心冇嘢，乜都冇啊！哇！點知而家買到盆滿缽滿啊，唔係講笑，袋都滿晒啊！
今次我哋東京8日7夜之旅嚟到呢度就結束啦，多謝觀眾一直以嚟嘅支持。如果未收睇之前嘅集數，請大家可以按畫面上方嘅連結睇翻。如果未訂閱我哋嘅頻道嘅話，請訂閱我哋。如果喜歡我哋嘅影片，請 like 同埋 share 俾身邊嘅朋友，仲有撳埋隔籬個鐘仔，我哋有新片出就有通知。我哋期待下一次嘅旅程同大家再見，拜拜。